你哋講乜嘢啊？係啊。哦。妹妹咧？唔出聲嘅。妹妹咧？爹爹咧？歐文哥哥講乜嘢？歐文哥哥講乜嘢？歐文啊，妹妹咧？你喺嗰度。你面壁啊，歐文。係啊，哥哥走咗去嗰邊啊。我同你傾住偈先啦。我同你傾住偈先。歐文有冇咁同你傾偈啊？都有㗎，佢好多嘢講㗎。哎呀，原來你咁多嘢講㗎。歐文啊，你話俾妹妹聽邊度有車車啊？你又嚟，你哥哥嚟又嚟。喺車車度啦，係嘛？男仔都係中意車。係啊。你中唔中意車啊？你要唔要坐車車啊？未識啊呢個。係啊，歐文先啱啱學識玩。歐文啊，你話俾妹妹聽點樣上車車？點樣上車車？開門係咪啊？開門。你入唔到去啊？